睇片之前记得订阅如一 YouTube， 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至可以走得更远。阿子华哥，你大佬唔好挂念你都哥，我对你有好特别嘅尊敬。有个人香港够胆出嚟讲广东话，唔系你死就我亡嘅游戏嚟噶嘛？呢、這个其实我系想做明星多啲嘅。你係少年得志喎，少年得志你要揾到錢定啊？咁你都揾唔到錢啊！喺嗰時候都係我啲死仔包咧，就冇經我同意，竟然走去揾你嚟客串，叫子華神添啊！咁你話嗰個可能純粹因為外形嘅，係啊，大家都心中有數嘅。粗俗啲講，溝女溝得好成功嗰啲人，唔靚仔得過你同我好多嘅啫喎。咪私下，你同我私下都唔係。私下老實實啦嚇，幾悶嘅喎。私下老實，好對喜劇。要求好高嘅，可能其實真係好適合拍悲劇。我覺得我同你尤其是都有啲責任，為香港我哋都做翻啲嘢。我喺香港未見過一套戲夠膽面對呢樣嘢。個故事非常動人，我覺得。你係咪原本諗住佢會係喜劇，所以揾你咧？我係冇見過一個從來喺其他戲裡面嘅許冠文係咁嘅。佢殘忍都唔理人哋打暗路，你好嘢喎！咁因為我係 TVB 訓練出嚟噶嘛，我啊覺得都幾舒服啊！喺萬國賓館門口，既然間相處咁耐啦，就算你仲有女朋友嘅咩？咁你都如果有嘅話啦，即係